其實你知唔知道父母最擔心嘅係咩啊？佢唔係擔心我哋冇成就，唔擔心我哋有冇出息，而係最擔心嘅係萬一如果我哋有咩事起嚟嘅話，邊個可以幫到我哋？簡單啲嚟講就係，萬一我哋遇到咩問題嘅話，我哋可唔可以好好嘅過好我哋嘅生活？其實有時候我哋總覺得哇，我哋都係快快嚟過，因為我哋早啲長大嘅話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養翻我哋嘅父母，咁樣佢哋就可以靠我哋噶啦，佢哋就可以安心嘅退休。但係佢哋其實最希望嘅係咩？就係我哋安安穩穩、無憂無愁嘅喺嗰度過好自己嘅生活。所以啊，我哋要留多啲備用金，咁樣嘅話，緊急嘅時候，我哋起碼就有錢去頂上，而唔係翻去同佢哋借錢，俾佢哋有一個唔安樂嘅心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可能呢個亦都係我哋另一方面嘅孝順呢？